Hello，大家好。OK，上一集我哋係講到情感陷阱啦，為我哋追呢4個情感，跟住我哋又執着住啲人事物，跟住一旦我哋有啲唔如意嘅事發生啦，我哋就會升起啲負面情緒 ，right？OK，今集咧我哋係講下when我哋去追呢個4個情感 ，and yet 我哋係冇唔如意嘅事發生。that means 冇唔好嘅嘢啦。that means 順風順水啦，得心應手啦。如果係咁嘅情形之下，我哋係會係一個點樣嘅心態，或者係點樣嘅 behaviour 對人事物咧？OK，呢度我俾一個 example 啦，so that 大家容易理解我要表達嘅嘢。OK，so let's say 講我係一間公司 ，OK，做sales manager 啦，let's say 啦so 我係好扮拉嘅 ，OK 喺間公司我係算係 top sales girl 噶啦喺間公司，so 我又好 committed 嘅，好努力咁樣去幫公司賺錢。OK，and because of that 咧，公司咧都好錫我嘅 ，so 俾我好多 benefit，like 好多 commission 好多bonuses 事頭婆事頭都好錫我因為我都揾到錢嘛，啱冇？跟住咧老細又又好好啦，錫我又俾我好多大老細嘅 contract 介紹多啲好嘅 client 俾我跟住我又 close 咗好多 sales 咁樣，so 咁有時候帶我哋出去去應酬介紹朋友客仔whatever so 咁喺朋友客仔面前又讚我講我哇呢個哥一流好扮拉好本事跟住好 committed好勤力so 係讚到鬆毛鬆翼㗎啦 ，OK，because of all this 我就變咗好 proud 咯，因為recognition 有晒嘛，satisfaction 又有嘛，啱冇 ？So and because of that 我又揾到錢喎 ，so 揾到錢會點樣？Of course material wise 我又會增加咯。賣物質嘅嘢靚車靚屋靚衫扮靚出入貴格食貴格唔飽嘅嘢住得舒適食得招積乜得你right so 有晒啦 satisfaction recognition excitement love relationship 你知啦，日日應酬男女蘇媽都有啲咁嘅關係蘇媽都有呢啲咁嘅嘢。So 你識講我係一個冇信仰嘅人咧，that means 冇 religious 冇修行冇諗呢啲嘢噶啦。總之 ，so 我係會諗到而家我所得翻嚟嘅嘢係我嘅聰明同埋我嘅努力。OK， 我唔會諗到 all this 咩道德咩修行冇嘅。我最信嘅咩我最信嘅係錢同埋飽OK，and because of that 我會繼續去追咯，啱冇？越嚟越多嘛 ，even 唔愛多你都要保持噶嘛 ，recognition 嚟嘅喎，我係 top sales girl 嚟嘅喎，我扮拉嘅喎，所以我要點樣？我要去保持啦 ，OK，so in order to 保持我要點樣嚟咯 ，controlling 我啲 staff 做多啲，揾多啲 client 啱冇？日日 check 佢哋有冇做嘢，有冇偷懶customer 點樣，有冇 cold call， 有冇 close sales，OK，customer feedback 係啲乜嘢 ，contract 點樣你嘅 presentation 做到點樣你嘅 quotation 計好未，計啱冇，有冇錯有冇漏all this 啦。日日追 check，OK， 好 stressful 嘅我啲 staff， 因為唔係電話咧就係WhatsApp 啦，日日叮，一日24小時都喺度叮嘅 ，OK，
所以呢啲就係我要揾更加多，所以我嘅 pressure 就嚟啦。So pressure 一嚟，中嘅都係我嘅下屬，啱冇 ？Right？ So then 如果你識講我係遇到啲 staff 好蠢嘅，我會點樣啊？鬧啊！蠢到死，咩咁蠢嘅？未見過人咁蠢嘅做嘢呢啲説話嚟咯，因為做唔到嘛，所以你又急嘛、緊張嘛，俾面啊唔使俾面嘅鬧講。做咩咁蠢嘅你？有冇大腦返工嘅？唔該你醒少少，當幫忙得冇？呢啲話死咯，出晒嚟，啪啪啪，唔理人哋嘅感受嘅，係咁細啊，係細就細啊！再蠢啲咧就掉嗰個 contract 落個面嗰度，做咩 contract 你？做咩 presentation？quotation 即計冇有冇帶個腦返工嘅？呢種説話咧出晒嚟啦，冇理你嘅感受㗎。你嘅感受對我嚟講係唔值錢 ，OK？That's your problem，OK？我要嘅就係做好你嘅嘢。咁如果呢些遇到一啲 staff 係扮拉嘅咧，係醒目嘅咧，咁就俾多啲壓力。點解要俾多啲壓力啊？梗係啊嘛，你扮叻扮威唔可以叻過我，做咩可以叻過我？我呢度我話事。OK， 你同我掉 ，OK， 我講咩你做咩，冇 act smart，OK， jangan tunjuk pandai，OK，do your own thing，OK， 呢啲咁樣嘅 stress 就嚟啦。跟住咧，如果呢些你 show 扮低咧 ，show 叻咧，我就喺大家嘅面前係落嚟shame you， 講你蠢，講你乜嘢，掉你個 work 落地下，嗰人滴份咧。all this 如果唔係咧就俾你好 short 嘅時間做工，6點放工我5點先俾你，叫你再搞嗰個 presentation， 聽日去見 client 咗管出嚟我 OK 咗你先可以返呢種咁嘅壓力冇理你死嘅，人哋做得好唔會讚㗎，因為讚咗咩做咩讚佢讚咗佢鬆毛鬆翼，一爬上頭。做多啲掂，唔好講咁多做，唔中意你太過 efficient， 太過叻唔中意㗎，因為變咗我好差。你叻嘛，你顯到我好差唔得，真係嬲呢個 boss， 真係衰呢個 boss， 啱冇？咁如果你識講有第啲 team 嚟過嚟揾我幫手或者係 after sales 嘅問題好多㗎嘛，你 sales 你買咗啫，after sales 你好多problems like contract 或者 quotation 嗰方面嘅嘢或者點樣 charge customer this and that 好多呢啲滴答答嘅嘢sorry 呢啲唔關我事，你嘅 department 嘅嘢你搞掂我係唔會幫手嘅，亦都唔會嘥1分鐘嘅時間幫你去 set 得 anything，OK？ 如果 without 我嘅 benefit， 我嘅好處，我嘅利益 ，nothing to do with me，OK？ 我係自私嘅 ，alright？ 有時啲sales 我哋係會點講？應承好多嘢 with customer，like 可以包山包海做山做海講到我 feeling 花冷 feeling 磅買咗之後咧，第二日原來 production 或者係 after sales 嘅嘢係做唔到嘅。跟住我係唔會理㗎啦，呢啲你哋搞掂，唔關我事，係你哋嘅 production 差啫，nothing to do with me，OK？ 所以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因為我係冇時間嘥 for other things， 自我為中心嘅人，所以我係唔會理呢啲嘢嘅 ，OK？Alright， 咁 of course 呢個係喺公司啦，咁返到屋企咧，如果你識講我係揾錢養家㗎啦。咁of course 係會大聲啲㗎啦，我揾錢喎，so 我話事喺屋企 ，OK，so 大大小小我都係我出聲嘅 ，OK，so 咁因為工作忙嘛，so 返到嚟梗係好太一㗎啦，咁又話有時管嘢有公司又做嘢帶返屋企做咁屋企又愛做好多嘢嘅話咧，哇嗰種聲氣係
淨係有埋怨噶啦，成日都喺度 complain 啦，揞啦，好多嘢做啊，你哋唔幫手啊，依樣嗰樣啊，細路哥鬧啦，你冇執依樣啊，冇執嗰樣啊，老公又中啦，鬧啦，依個鬧嗰個鬧，唔係揞咧就鬧，唔係咧就批評，點解你哋咁樣㗎？咩我做得咁辛苦啊，你哋唔幫手㗎？咩，好多嘢講嘅 ，right？So 係好吵鬧。So 細路哥有時嚟問功課，我哋都係會鬧嘅咯，因為你阻住我做工啊！啱冇？我嘅時間係好值錢㗎，你嚟問我功課，去問你嘅爹哋啦，唔好嚟煩我啲咁嘅聲氣，唔係咧就你唔係有跳穿咗嘅咩？唔識㗎呢啲咁嘅情形，你識屋企有 parents， 哎呀阿爸阿媽見到啊都離我3尺啦，啱冇？哎呀，成日都唔係鬧，就係怨，唔係怨就面黑。邊個同你講嘢啊？係咪？有咩頭暈身㷫都唔敢出聲啊？啱冇？俾到大家好多壓力啊！所有人都驚晒你啊，唔敢同你講嘢啊！你一嚟快啲走啊！啲咁樣嘅壓力and then 有時你都唔中意啊，面黑，因為你喺屋企大聲嘛，所有人都你揾錢翻嚟啊！咩嘢都係你話事啊，人哋冇得講啊！你講一，有冇人敢講二啊？呢種咁嘅壓力喺嗰間屋企嗰度，係俾到大家好唔開心嘅。So 對老公更加唔會好啦，係咪？即係對全部身邊人冇一個好啦。你話對老公會好嘛？So 係成日揞啊、鬧啊、批評啊，話佢蠢啊，話佢冇做嘢啊，唔幫手啊，話佢冇我今日啊，亦有今日咁樣啊，呢啲咁嘅説話佢做親嘅嘢，乜都唔好噶。我做親嘅嘢係至好嘅，我 make 嘅 decision 係最啱嘅。你 make 啲 decision 係蠢嘅、差嘅、傻嘅，有信心嘅老公都俾佢鬧到冇晒信心。呢個就係一個 example of a character。when 我哋喺好勁嘅時候 and yet 我哋冇去修行and yet 我哋又去追 all the 情感陷阱 ，OK？ 我哋係會點樣俾人哋好多壓力 ，OK？ 去蝦過人哋，去嘥人哋，去詆毀人哋嘅信心，好叻咩你嗰啲咁嘅嘢，去鬧人哋，跟住會發脾氣 ，show 你嘅 anger， 會掉嘢，會推嘢，整嘢大聲show 你嘅 anger， 一啲好刁蠻咁嘅嘢，跟住我哋係會埋怨，去 complain， 咩冇 criticize 人哋，去嘥人哋，批評人哋，去笑人哋，呢啲咁嘅嘢，呢啲蘇媽都係全部嗰啲 bad character 出晒。basically 咧，我哋喺 5PAT 咧就有分呢兩個好大嘅習氣，我哋 call 啲習氣啦 ，OK？ 你可以講係 bad habit 或者係 bad character，OK？So 呢兩個就係一個就係欺負啦，或者我哋講欺凌bully，that means 你係蝦人哋咯，笑人哋好惡show 你嘅 temper 俾人哋好多壓力好多 fear 呢啲數碼都係你係特登整過人哋，呢啲係 under bully。另外一個咧就係厭棄或遺棄，we call it abandonment，OK？ 就係你係咯，你嫌棄人哋咯，成日都講嘥人哋嘅差啦 ，criticize 啦 ，complain 啦，揞啦，all this呢啲咁嘅嘢。OK， 點解我哋要講起呢兩個習氣咧？係因為呢兩個習氣咧都係一個因 of 個負面情緒記得冇？我哋揾翻個因冇唔記得講咗咁長嘅 story， 唔記得我哋講咩咗 ？OK， 我哋要揾個因。之前我哋講個因係因為情感陷阱，你追會捉，人哋冇咗，等你就有負面情緒。OK， 呢個係 one of the 因。OK，the another thing of the 因就係你做咗呢兩個
bad habit， 呢兩個 bad character， 呢兩個習氣 is the因 of the 負面情緒。OK， 點解我咁講咧？係因為我哋有負面情緒，所以我哋先俾到人哋，因為你 experience 過嘛，所以你好自然咁樣，你就會俾人哋咁樣嘅情緒。你識講我係一個 family 啦，parents 好 serious 嘅 ，siblings 乜唔笑嘅，所以我一定係唔識笑嘅咯。見到人唔識笑，所以好 serious，everything so serious。所以如果係一個 family 係癲癲廢廢嘅人哎呀咁樣笑，所以我都係會變咗廢廢嘅咯，成日笑啊，癲癲廢廢咁。所以係一樣嘅。如果你識講我係俾到好多人負面情緒，所以我一定會有負面情緒 from whoever 影響我 ，right？ So 呢個就係 the 因果循環 ，OK？So that's why I say 呢個點樣講？呢個 bully and abandonment 係講呢個欺負同埋嫌棄係咪？係個因 of 個負面情緒，因為你召集翻嚟嘅嚇，所以呢個叫集諦。OK， 你 accumulate the cause of the suffering， 你 accumulate 翻嚟嘅，因為你對人哋咁樣，你俾到人哋負面情緒，所以你翻嚟，你有負面情緒。OK，right？So OK， 咁because of this，沒完沒了啊，因為你又俾人哋，人哋又俾你，又俾你，所以我哋要收。OK， 我哋點樣收？要停 from 邊度？嚇！個佛其實係同你講係無我係真正嘅解脫啦。But of course，我哋未咁巴拉啦，無我我哋遲啲再深入。OK，so 而家我哋修行未咁深，所以我哋慢慢嚟，一步步嚟。我哋要停嘅嘢就係我哋嘅習氣啦，啱冇？我哋 stop 我哋嘅 bad habit， 我哋嘅 bad character， 啱冇 ？So in order to stop 我哋嘅 bad habit，OK，and 我哋嘅 bad character 要點樣？因為我哋日日都咁多習氣嘛，咁多 bully， 咁多 abandonment， 咁多欺負，咁多嫌棄，成日講咧好唔開心，跟住我哋自己亦有負面情緒，人哋又俾我哋負面情緒，所以又有咁樣嘅 action， 又有咁樣嘅 karma， 直唔停變咗係我哋嘅 character 咗，變咗係我哋嘅性格咗，已經係埋伏喺入邊，深深入邊咗。所以我哋一定要去 stop 我哋呢啲習氣，我哋嘅唔好嘅 character。咁我哋 in order to stop 我哋嘅 bad character， 我哋首先要知道我哋係咩 character 先。我哋要清楚明白，究竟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啊？點解我咁多 bully， 亦都咁多嫌棄咧？點解我係咁多負面咧？點解我會有啲咁樣嘅性格咧？邊度召集翻嚟嘅咧？我哋首先要明白先，點解我哋有呢個習氣？乜嘢整成我哋有呢個習氣先？咩因整到我有呢個習氣？有另外多一個因啦。幾多個因你睇？所以我哋繼續去 check 一 check 嗰個因究竟喺邊度 ，then 我哋先可以 stop 我哋嘅習氣。OK，alright，我哋下節再傾。OK，拜拜。